好，嚟到第四條，咁呢一隻都係幾乎必考嘅嘢嚟㗎啦，就係出翻一啲純 symbol PAPB 類型嘅題目。咁舊年咧，其實睇落好似冇咁樣，但係其實係有嘅。舊年咧，只不過係將嗰條咁嘅嘢咧包裝到做文字題目咁樣去問嘅啫。咁但係佢背後咧都係問緊呢一啲 symbol 類嘅嘢嘅。咁今年咧就真係純玩翻 symbol 啦，就出翻呢啲考呢啲啊，你要睇得明呢一個係 B 結分 A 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咧，但係如果你有睇過可能再早年啲嘅題目啦，可能 around 19啊、20啊左近咧，我自己覺得佢呢一款嘅題目咧，已經慢慢由考 probability concept 嘅咧，變咗做啲純 algebra 嘅嘢啦。嗱，例如呢啲咁樣，即係你一眼睇到要做啲乜嘢嘅，但係就係要砌餐死咁樣啊，或者好似20年呢啲咁樣咧，我覺得呢條最鬼過分嘅，又係做到嘔咁滯嘅。咁呢條咧我就覺得好咗少少，即係又係起碼你一眼睇到咧已經 feel 到要喐邊一嚿嘢，而且做嘅嘢都唔算太繁複嘅。咁但係呢條都有佢嘅難度喺度嘅，咁啊陣間再講啦。咁啊先睇一 part A 先，俾出兩嚿嘢，呢個咧就等式嚟嘅，呢個就 inequality，跟住就問你 PA 嘅 range 咁樣啦。咁你望住呢堆嘢，你有受過下基本訓練嘅，都應該知道係要喐呢啲嘢㗎啦。咁啊兩個做法啦，你可以選擇將呢一個變做 P，跟住 B and A，跟住 over PA 咁樣啦。咁咧，亦都可以選擇喐呢一個嘅。咁啊，通常大家都係喐呢一個嘅。如果喐呢一個嘅話咧，咁你就要知道呢嚿嘢 in general 咧就會叫做 probability of B given A，再乘翻個 probability of A 咁樣。咁如果純講 A part 咧，就兩個做法都得嘅，即係總之我嘅目的都係要整走啲 unknown 嘅啫，即係eliminate 走啲 unknown 嘅啫。咁但係咧呢條咧，我會選擇喐呢兩個嘅，因為我睄到個 B part 問你係咪 mutually exclusive，咁即係話 probability of A and B 應該遲早都要問㗎啦，咁所以做定冇壞啊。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各自將兩條式嗰個 B 結分 A 咧喐一喐佢先。咁呢步咧就最好寫清楚少少啊嚇，因為有時呢一行係值 M 分嘅，咁所以呢一行咧我自己就一定唔會去跳嘅。跟住就順手做多步啦，我哋將佢左右一齊乘翻個 probability of A，於是個左邊咧就會係 PA 嘅 square，右邊就會係寫埋 A and B 啦，調翻轉寫。跟住咧呢個就應該會係0.1 PA 嘅，咁呢個好輕鬆啦。跟住就做第二條式啦，第二條式咧就會係0.02，跟住就會加 PA and B，佢就會細過等於0.4，咁啊又係做一樣嘅動作啦。P 呢個 B and A，跟住咧就再 over 翻 PA。好，咁跟住啦，再下一步，我應該就會將呢度所有嘅嘢 in terms of probability of A 咁樣寫出嚟啦，都合理啊，因為佢要你計呢嚿嘢嘅 range 啊嘛。所以下一步咧，我就會喐呢嚿嘢先。嗱，呢嚿咧我會一嚿嘢整體咁樣喐嘅，因為我觀察到呢條式，只要你將呢一個0.1調過嚟個 left hand side 咧，咁呢個就可以直接變做 PA 減0.1，所以個 right hand side 咧就會變做0.4乘 PA。減0.1，跟住然後到個 left hand side 啦，left hand side 咧就喐呢嚿嘢啦，咁啊要用呢個樣嚟做啦。咁你將呢嚿嘢調翻過去左邊，咁都唔難寫得出嘅。呢個應該就會係0.02再加 PA 嘅 square，然後再減翻0.1 PA。咁然後呢度成個樣已經好明顯 feel 到係 quadratic inequality 二次不等式啦，所以我哋就會將右邊嘅嘢全部調晒過去左邊，跟住 form 翻一條 quadratic inequality 出嚟啦。於是咧就應該係減0.1，跟住再減多個0.4，所以就會係減0.5 PA。然後 constant term 0.02，跟住呢一個負0.04調翻過嚟變做加，所以咧就會係加0.06嘅。咁啊 M1 嚟啦，咁啊基本上 fact 嗰一行都唔使寫㗎啦，直接撳 formula 01就可以㗎啦。於是你應該就會得出以下呢個結果嘅 probability of A 咧就會係介乎0.2至到0.3之間。咁啊因為佢呢度就有等於，所以呢度跟住寫等於啦。咁啊呢嚿嘢開口向上㗎嘛，呢個位 positive 嘅，咁所以我哋就攞下邊呢一節細過等於0啊嘛，咁啊輕鬆嘢。咁咧搞掂個 A 之後咧就到個 B 啦，好將呢堆嘢褪翻過去先。
跟住到個 B part 啦，B part 咧就問你呢兩嚿嘢係唔係 mutually exclusive？咁你熟書嘅同學就會知道係擺明係問你 probability of A and B 係唔係零㗎啦。咁我相信呢個位近年都出得好多㗎啦，咁啊唔好再同個 independent 嗰樣嘢撈亂啦，因為有啲 concept 唔清嘅同學成日撈亂呢啲嘢嘅。咁所以最起碼我哋用翻個 A part 先啦，probability of A and B，其實我哋上邊有計過㗎啦嘛。你只要將呢一嚿嘢執一執位，應該就會知道佢會係 probability of A 嘅 square 再減翻0.1 PA。好，咁如果你寫得出呢一行嘅話咧，基本上呢一 part 同 M1 有關嘅嘢咧已經完咗㗎啦。剩低嘅嘢就係純玩 algebra 嘅啫，咁所以呢一 part 咧其實都對你 algebra 嘅要求有翻咁上下嘅，咁我相信呢一 part 唔係個個做得到嘅，或者就算做得到咧，寫出嚟都可能會有啲論盡嘅。好，咁依家成條數嘅核心係點樣咧？我可以將 A and B 嘅 probability 用 probability of A 咁樣去 express 出嚟。然後 by 個 A part，我哋知道 probability of A 咧就應該係介乎0.2至到0.3嘅，即係依家成條數嘅核心咧就係、我知道一嚿嘢係 x square 減0.1x，如果我知道 x 係介乎0.2至到0.3嘅話，咁究竟呢嚿嘢有冇可能係等於零咧？咁呢個就係成條數想問你嘅嘢啦。咁啊有少少似 trapezoidal rule 嘅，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好多時 trapezoidal rule 都係咁樣噶嘛，given 咗一個 x 嘅 range。跟住嗰嚿嘢，可能你啲完兩次之後，你就要判斷嗰嚿嘢係 positive 定係 negative 咁樣啦。咁呢度就少少唔同啦，佢係要你判斷係唔係零。但係其實做緊嘅嘢咧，基本上好類似嘅。咁你基本上學過 trapezoidal rule 嘅同學都會知道，你唔可以就咁將頭尾兩個數代落去 check 嘅，因為會俾人抽秤㗎嘛。點解會抽秤啊？喂，你依家淨係知道0.2同埋0.3嗰陣發生咩事啫嘛。咁但係你唔會知道中間嗰啲位發生咩事嘅喎。咁所以咧，用翻 trapezoidal rule 嗰啲 overestimate、underestimate 嘅技巧，你就應該知道我係需要執靚呢一條咁樣嘅 expression。執靚咗佢係要執靚到你應該一眼就可以睇得出，當你代呢一個範圍嘅數落去嗰陣，佢會發生咩事。咁呢個樣都幾明顯啦，係 quadratic 嘅嘢嚟㗎嘛。咁如果你trapezoidal rule 嗰邊嘅經驗咧，可以帶翻落嚟呢一度咧，咁你就會識做㗎啦。學 trapezoidal rule overestimate 或者 underestimate 嗰陣咧，我諗你都可能有聽過。如果見到一嚿 quadratic 嘅嘢，佢可以 factorize 到嘅，就嘗試 factorize。即係假設你撳 formula 01撳到個答案啦，撳到爛數都照寫。但係如果你撳到出嚟係 math error，即係話呢嚿嘢等於零，嗰真係冇 real roots 嘅話咧，咁我哋就嘗試去做 completing the square 啊嘛。係就唔使 complete 算啦。即係話一係咧就嘗試去 fact，一係就嘗試去 completing the square。咁呢條好輕鬆啦，一睇就知可以抽到個 PA 出嚟啦。所以抽完出嚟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剩低嘅嘢就會係咁樣。好，咁抽完呢嚿嘢之後咧，夠唔夠明顯啊？夠唔夠明顯睇得出，當 PA 係0.2至到0.3呢一個範圍擺落嚟嗰陣，會發生咩事啊？應該唔難睇得出㗎咯喎，真係同 trapezoidal rule 好似嘅，因為呢一嚿嘢0.2至到0.3啊嘛，咁一定係 positive 啦。然後到呢一個啦，0.2至到0.3減完0.1之後，一樣都係 positive 嘅啫。咁兩個都係 positive 嘅嘢乘埋，基本上我就可以肯定佢係大過零啦。然後又係寫翻清楚啊 for 呢一個範圍。點解一定要寫呢一個範圍咧？咁因為如果係出咗呢一個範圍，咁有機會呢一個 statement 係唔成立㗎嘛。舉例，如果 probability of A 係0.1咁樣，咁你代落去已經零咗啦，所以一定要講清楚 probability of A 嘅 range 嘅。咁同埋咧，我會寫多一句嘅，呢個係講埋唔等於零啦。咁呢句我覺得小問題嘅，即係你要直接回應呢嚿嘢係唔係 mutually exclusive，咁即係 test 佢係唔係零啊嘛。咁我依家咪好直接咁答佢，哦，冇可能係零咁樣咯。不過真係小問題，我相信你寫到呢一個位咧，都應該好清晰㗎啦，即係講得好清楚，佢冇可能係零咁樣㗎啦。咁跟住就可以答到佢嘅問題咯喎，所以佢哋係 not mutually exclusive。中文就叫做互斥啦。
冇可能係互斥啦。好，咁如果你有望過可能2022年嘅 past paper 咧，佢有另外一隻寫法嘅，咁喺呢度都介紹埋俾你睇啦，就係 assume 咗佢得先。嗱，呢一樣嘢要講明啊嚇，你係要 prove 呢一句嘢係 impossible 冇可能嘅，你先至可以咁樣做。咁我哋咧就係 consider 呢一嚿嘢，我哋諗下，咦，原來 probability of A 係咩情況下可以做到等於零咧？咁又係套用翻上面嘅嘢啦。其實即係話我嘗試去 solve 呢嚿嘢等於零啫。好，跟住如果我嘗試去 solve 呢一嚿嘢等於零，咁明顯嘅 quadratic equation，咁啊擺明知道個答案係佢一係就要做到零，一係就要做到係0.1。咁係得呢兩個數值先可以令到呢條式係零嘅啫。咁但係我哋與此同時就會發覺呢兩個數值，喂都符合唔到呢一個範圍嘅喎，佢根本就唔喺0.2至到0.3呢一個範圍嗰度。咁啊講翻清楚咯喎，both 0 and 0.1呢兩個數就唔喺呢個 range 入邊啦。咁啊講得好清楚啦，因為0同埋0.1咧都唔喺呢一個 range 嗰度。咁而同時我上邊係 prove 得到，只有當個 A 嘅 probability 係0或者0.1嗰陣，先至有可能係 mutually exclusive 啊嘛。咁我依家講到好清楚咯，咁所以個最後結論咧都係啦，冇可能可以做到嘅，搞掂。咁啊搞掂埋個 B part 啦。好，咁啊最後到 C 咯喎，C 咧就反而簡單啲嘅。呢條個 C 有兩個特色，第一比較簡單，第二唔理個 B 咧一樣可以做得到嘅。因為 C 咧就額外俾多咗一個條件啦，就係話 if 佢哋係 independent，咁啊 independent 見到呢個字啊，應該都要諗到係點解啦。independent 一般嚟講係呢啲 PAPB 類嘅題目都係得兩個玩法嘅啫。第一個玩法就係當佢 independent，A and B 嘅 probability 就會等於 A 嘅 probability 乘 B 嘅 probability 咁樣啦。另外一個玩法啦，就係話其實 A 呢一樣嘢發唔發生都好，都唔會影響到 B 嘅 probability 嘅，甚至乎我可以話呢個 probability 都係一樣嘅。咁就講緊 A 發生、A 唔發生同埋 A 唔知發唔發生，就咁睇 B 嘅 probability，三嚿嘢完全一樣。咁我將呢度個 A 同埋 B swap 晒佢，就會有另外三個啦。咁我唔寫一次出嚟啦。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就兩個做法都可以嘅，坦白講。咁我估多數人會用上面呢個啦，咁我寫咗上面呢個啦。咁唔好忘記喎，佢係要你計 probability of A or B 嘅喎，所以佢應該考埋你剩低嗰條公式㗎啦。我咪先寫咗呢一個先啦 ，probability of A or B 咧，佢就會等於 probability of A 加 probability of B，跟住再減翻 probability of A and B。跟住然後啦，呢嚿嘢咧就應該可以叫做 probability of A 加 probability of B，然後再減翻走 A 嘅 probability 乘以 B 嘅 probability。跟住咧 probability of A 係俾咗你個噃0.25，咁我哋就梗係將個0.25代埋落去啦。於是呢個就會係0.25加 B 嘅 probability，再減翻有啊0.25啊。乘翻 B 嘅 probability，咁即係話依家咧，我哋爭 B 嘅 probability 就已經搞掂㗎啦。咁點樣可以揾到 B 嘅 probability 咧？咁啊最簡單嘅做法咧，應該就係用翻乘嗰個 concept 啦，即係用翻呢個嘅關係啦，又或者直接去用呢一個關係，應該都可以嘅。好，咁我兩個寫晒喺隔離啊。咁你可以選擇 probability of A and B 咧，擺翻我哋嘅 B part 啊，其實 A part 都寫咗㗎啦，不過我抄呢個啦，就係佢嚟嘅。咁即係話 probability of A 乘 B 咧，就會等於翻
呢個叫做0.25啊，寫快少少啦。呢個其實都係0.25嚟嘅啫嘛，因為俾咗㗎啦嘛。咁呢個時候咧，應該就會計到 B 嘅 probability 就會係0.15嘅。咁呢個就係用翻 A and B 等於 A 乘 B 嗰隻玩法啦。咁另外一隻玩法咧，就係用 B 結分 A 嗰隻啦，即係喺呢度喎。我寫翻呢個嘢出嚟先，即係話依家咧，我哋知道0.25就會等於 probability of B 結分 A 再加0.1。咁亦都因為呢嚿嘢根本就係 probability of B independent 啊嘛。所以咧，其實咁樣計係會快少少嘅，少啲啲運算啦。0.25減0.1，咁咪0.15咯。好，冇所謂，任你咁做。咁所以咧，其實呢堆嘢咧係應該擺咗頭先嘅。不過如果你當你唔識做呢條數，咁起碼你寫翻呢一嚿嘢都有機會可能博到啲分翻嚟啦。不過坦白講，呢一個位唔係年年俾分嘅，我估今年都未必俾，因為成條數得6分嘅啫。我今日寫埋落去啦。於是呢嚿嘢就會係0.25加0.15，再減翻走0.25，再乘以0.15，最後答案撳完機就會出到0.3625啦，搞掂。咁成條數我自己覺得係難過 B part 嘅啫，即係有少少考你 inequality 啊，個 range 同另外一條式再夾埋啊，嗰啲 sense，咁其實係真係似 Trapezoidal rule 嗰啲技巧嘅。咁睇你平時做 Trapezoidal rule 嗰啲判斷 overestimate、underestimate 嘅 concept 夠唔夠清晰啦？如果夠嘅話咧，呢條你係應該冇問題可以處理到嘅。咁就循例估埋啲 M 分位啦。首先咧個 A part 咧，嗱呢啲 A part 真係難估啦。嗱，一定係2分㗎啦，應該係2分、2分、2分嘅。咁鬆手嘅，可能你寫到呢一行就已經俾1分俾你，即係你識得將個 B or A 用 definition 去轉啦。我估大機會係咁樣嘅，跟住最後答案可能1分咯。即係呢兩個位是但一個位就寫到1分咁樣啦。係啦，咁如果出得深少少，要求高少少啦，就可能要你見到呢條式先1分。咁但係我估機會低啲啦，話晒啲年都唔算係淺啦。跟住到 B 咧。B 咧就真係可能要求高啲啦。B 咧好大機會係你揾到一個啱嘅方法 prove 到 A and B 呢一個 probability 係唔等於0，個方法要啱喎。跟住咧講到個最後嘅 conclusion 咧就1分。咁呢1分當然係 follow through 㗎啦，即係話要上邊嘅嘢啱晒先至拎到呢1分嘅，大機會係咁樣。咁下邊呢個都係一樣嘅啫，即係總之都係要 prove 得到 P A and B 唔等於0咁樣咯。咁跟住咧，去到個 C 啦。咁個 C 咧，因為得翻2分嘅關係咧，我傾向覺得呢一行咧就應該冇分嘅。咁我估咧就可能係寫得出呢行或者呢一行1分。呢1分係咩嚟嘅咧？就係你用緊 independent 嘅 concept，但係佢哋 A and B 係 independent，你知道 A and B 嘅 probability 可以用 A 乘 B 寫出嚟，又或者你知道 given A B 嘅 probability 就咁等於 B 嘅 probability，咁呢一個 sense 咧，我估會值1分啦。跟住咧就要計到個最後答案先俾埋呢1分俾你啦。咁分數上會俾得比較手緊啲啦，即係呢一條6分其實都要做幾多嘢嘅，咁就希望幫到大家啦。